係啦，我喺手嚟啊，創意咁樣。咁其實啱呢個月啊，咩上個月頭，上個月你哋都帶過啦，應該係咩嗰個？憂慮。就不要憂慮啦，唔係要憂慮，就係不要憂慮，咁就安心啊。咁今日咧，我哋就會睇第三個嘅，即係都係即係植偉等人啦去揀嘅其中一個題目。咁就係指出罪惡。咁呢個嘅經文應該嚟再睇一下。咁但係今日嗰個嘅命令，即係命令咧就係關於咧，即係要去將神嘅公義啦，去帶到啦，即係世上啦。咁其中一個部分咧，就係要將即係一啲嘅罪惡啦，要point出嚟咁樣。咁咧，我哋先睇下內容。好，大家都好熟悉呢個國王的新衣嘅呢個嘅故事啦。咁好耐以前咧，有個中意打扮嘅國王咧，經常咧要穿新嘅衣裳，但係城中嘅設計師咧都唔能夠滿足佢。有一日咧，有個外國嚟嘅商人咧對國王話咧，佢帶嚟一件最奇特嘅衣裳，就係聰明人先能夠睇到嘅。咁國王咧雖然咩都睇唔到，但係因為唔願意承認佢嘅唔聰明，即係愚昧啦，所以咧就依照咧商人嘅指示咧。即係穿咗呢件嘅衣裳，咁後來咧就即係出巡啦，咁結果咧淪為國人嘅笑柄。因為騙子對國王講新衣咧用嘅布料咧係愚昧人咧係睇唔到嘅，聰明人先睇得見嘅。咁國王大臣同埋其他人咧明明睇唔見新衣咧，都為咗證明自己聰明咧，都擘大眼啦講假話啦。但係後來大家知啦，就係一個天真嘅小孩啦，講出真相。咁呢個童話故事啦。即係差唔多，我哋上嚟都識啦。去即係呢個就呢個位裏邊咧，就係討論下究竟有咩提醒咧？咁呢個即係熱身咁樣啦。咁有個現代版嘅國王的新衣咁樣。咁假設咧喺一個星期日嘅下午啦，你喺希萊王嘅銅鑼灣時代廣場經過，不如有個節日子咧。攞條身體啦，喺呢邊前走，你會點咧？又有個好激烈嘅討論嘅時間啦，睇下大家會點樣做啦咁樣啦。咁呢個當然唔係香港啦，但係即係總之網上嘅幅相咁樣啦。咁就係啦。咁你見到個小孩子係即係歪晒嘴咁樣啦。咁但係可能其他人經過就笑下咁樣就經過。咁我哋今日會唔會面對呢個世界都係好多時見嗰啲嘢都係笑下咁樣就經過？呢個就亦都係有少少嘅熱身俾大家，即係組員啦，去睇啦。咁跟住咧就分享翻啦，耶穌佢都有嚴厲嘅一面嘅，即係好多時候耶穌俾人印象都好慈祥啦、好溫柔啦、好捨己啦，即係都係好平易近人嘅。咁但係咧，耶穌都有佢嚴厲一面嘅。咁就係當佢咧去面對一班嘅文士法利賽人啦，其實佢哋都係一班有頭有面嘅宗教領袖啊嘛。咁但係咧喺佢哋生命當中係有一啲嘅嚴重嘅問題咁樣啦。咁耶穌咧係好少發怒斥責人，但係對住一類人咧，佢就有個例外，就好嚴厲咁。咁喺當時背景裏邊咧，文士同法利賽人啦係一群喺社會上有崇高地位、有聲望嘅人啦。佢哋咧都係真理嘅教師啦。但係內裏咧充滿着各樣嘅罪惡同埋不義嘅。咁佢外面嘅行為咧，只係做俾人睇。咁耶穌話咧，即係佢哋係洗淨杯盤嘅外面，裡面咧裝滿咗搶奪同埋放蕩。呢啲人注重嚴守一套嘅宗教規條，佢哋以為咧，即使自己個人生命當中有各樣嘅罪咧，神仍然會因住佢哋外表嘅宗教行為咧，仍然會悅納佢嘅。咁結果咧，其實即係做一個唔好嘅榜樣就係話咧，即係輕視咗罪嘅嚴重性。因為相信佢裏邊嘅問題唔單止耶穌見到㗎，即係唔係因為佢係神嘅兒子，所以佢先發現呢啲人嘅問題。好可能認識呢啲人嘅人咧，都好清楚佢哋嘅本質都係有問題嘅嚇。但係咧就可能深刻人又即係
冇出聲啦，或者或者怯於佢哋嗰個嘅權威啊，或者嗰樣嘢。咁但係咧就帶出一個後果就係輕視咗罪嘅嚴重性啦，即係佢本身就做一個唔好嘅榜樣。咁呢個就係耶穌啦，去批評文士法利賽人嘅重點啦。咁其實呢度停一停，即係其實作為服侍嘅人咧，都係一個提醒啦。即係其實服侍嘅人咧，你服侍嘅裏邊嘅時候咧，同你接近嘅人咧，佢認識你咧，就知道你係一個點樣嘅為人。無論你口裏邊講啲乜嘢嘢咧，有啲嘢人哋唔會同你講嘅嚇，我知道，我感受到你係呢樣嘢，佢唔會，你正常都唔係咪正常？一般都唔會同你講嘅嚇，除非真係佢好，即係好認識呢個原則嚇，就係要指出罪惡啦。我弟兄我即係按照基督裏邊嘅憐憫同你講啦咁樣嚇，但係好多人會咁樣嘅，喺我人生裏邊都冇乜人咁樣做呢樣嘢嚇，即係做呢樣嘢嘅時候，其實佢真係其實都唔容易咯嚇，即係邊個人想好似同人好似即係過唔去咁樣咧嚇，咁但係作為即係服侍人咧，如果我哋裏邊有問題，即係當然人都係有啲唔即係唔完美啦，我哋都會覺得啊，不過問題就係話會唔會表達態度就係話冇所謂啦咁樣嚇，即係變咗咧你去服侍嘅對象咧，佢都覺得冇所謂啦咁樣嚇，咁佢都係咁啦咁樣嚇，甚至可能以呢樣嘢。其實本來佢良心覺得有問題，不過咧見到呢個帶領嘅人覺得冇問題啊咁樣嚇，咁啊跟住咧就即係可能佢都會換到啦。咁所以我都即係呢度停一停，都大家可以作為服侍嘅去睇睇。咁當然你喺即係大組裏邊嘅時候，你都可以分享嘅，因為其實佢哋組員遲啲有機會都會試用噶嘛，即係唔係話佢而家係組員永遠都係組員嘛。咁去到一個位，譬如佢都開始服侍啦，咁其實呢個都係要即係留心咯，呢個即係我哋思想嘅。罪啦，咁相信即係基督徒就好明白，即係罪係即係心裏邊內心嘅一啲唔同嘅層面嘅一啲嘅